種牌咧？如果係車牌嚟講咧，就我又想試下即係揸下唔同嘅車喎，因為真係有唔同嘅感覺喎。平時如果揸開私家車咧，喺嗰個司機公營貨車係嘛，或者係旅遊巴咧，高高在上咧，個感覺係非常之唔同。旅遊巴咧真係好考起人喎，即係我見啲巴士咧，基本上咧佢哋就第一，日日都成9個㗎嘛，成日都好多個依家佢哋。揸旅遊巴同揸私家車咧，嗰個最大分別喺邊度？除咗個體積大之外，就係轉彎位一定咧就係溝位。講埋嗰條線啊嘛。講少少嘅嘢。我哋啲揸私家車都醒嘅，你一見到佢旅遊巴轉彎，千祈唔好挨咁埋啊！佢實挨埋嚟㗎咁樣。結果你咁多牌啦，用咗幾耐時間咧去到考晒啲狗？我諗咧就都有3-4年嘅時間。嗱，因為有一啲都係要學咁樣嘅時間咧，咁亦都唔一定係一次就成功㗎嘛。如果真係喺考啲車牌裏面用到好多錢喎，考數萬蚊啦，係咪？就要交嗰啲牌費啊咁樣。咁你而家仲有冇 keep 住啲牌咧？依然係生效㗎？都有嘅。哇！可以照咁個人牌咪交一個得㗎喎？你嗰度？係啦，即係加上去嘅啫。個收費都係一樣嘅。會唔會？如果有一日突然間見到喺個巴士上面啊，佢話咦咁熟口面咁似阿 Raymond 嘅，咁即係唔出奇可能你嚟喎。有可能嘅。好啦，咁你學咗之後得到啲乜嘢？特別咧，我就係喺個感覺上邊咧，我覺得係幾大嘅，就係我頭先講過，即係嗰種嘅雖然都係揸車，咁但係咧就坐喺架巴士嗰度同坐喺架私家車度咧，嗰種感覺係唔同。有陣時候都想睇下唔同嘅位置啊，咁樣喺個道路上或者反映翻喺個人生上邊咧，都可以咧唔同嘅位置都可以咧有唔同嘅發揮嘅。咁你而家咧就會唔會手行？即係話睇下好想揾架巴士揸，即係有陣時候都想像啦，如果即係自己嘅揸下車咁樣，或者旅遊巴揸下，或者跟揸車嘅司機投份申請啦，我好想咁得。即係邊得好咧？就係坐喺個司機位隔離咧，即係等下喂，如果司機有啲咩唔舒服，你先喂你喺邊邊行，我嚟幫你手咁樣，起碼你實成架車你識㗎嚇。都留意一下嘅。係。咁而家呢幾個牌咧，對於你講咧，就係人生裏邊嘅一點啦。係啦。咁咧就對實際揾食有冇關係？都係可以咁講。好啦，跟住你又叫咗係食，但係你後呢樣嘢咧，當然係揾食嘅，就係嘅。佢所涉獵嘅音樂事業對象係咩咧？聽日就同佢明。即係好似阿馬咁樣。